唔好话我丁姐咧，净系介绍啲嘢咧俾女士。我其实觉得男士嘅健康咧都好紧要，因为如果男士冇好嘅健康，又点样照顾你旁边个女士咧？香港嘅男士咧最大嘅问题咧就系食得太好，喐得太少，所以咧好多到咁上下年纪咧就开始有血管嘅问题，胆固醇啦、高血压啦咁。如果你唔想第日通波仔，甚至乎要搭桥嘅话，我介绍一样嘢俾你，呢样嘢叫田七。我谂田七好多人都听过，喺一啲去瘀嘅药膏啦、云南白药啦，里边都有田七，呢啲咧就是田七片嚟嘅。但你话田七片咁大片啊，好麻烦喎，爱嚟煲汤定爱嚟磨粉，自己都搞唔掂喎。咁有一个方法好简单，市面上有啲药材铺已经有磨好咗嘅田七粉嘅。田七粉嘅好处就系可以帮你活血化瘀，打波撞瘀所谓后生仔啦，或者我哋啲血管已经开始塞塞地嘅人咧，都可以用田七粉嘅。除咗田七之外，介绍多一样嘢，个颜色比较深啲嘅，佢叫丹参。丹参咧比田七更加苦，不过佢嘅活血化瘀，即系通血管嘅功效更加劲。所以如果你想个血管问题冇咁快出现，或者女士们唔想个面好似斑点狗咁，有好多好多嘅黑斑咧，就可以用田七沟丹参粉嚟冲水饮。每一次用几多份量？有阵时买啲中药粉咧，佢有个标签嘅羹仔嘅，咁就可以用瓶口大概5至6克，或者用一只木匙羹都系啦，瓶口嘅木匙羹，每样都系落5至6克，即系话5至6克嘅田七粉，5至6克嘅丹参粉。不过请留意，尽量唔好用铁匙羹，因为会氧化。用药粉嘅时候，大家记住，当你撇咗呢啲药粉落个热水度嗰阵时候，唔好喐佢，等佢静止大概5至6分钟，然后先搞佢，咁样咧啲药粉就比较容易溶化噶啦。